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聽過屋企人或者朋友想自殺，然後你唔知道點算，然後想安慰對方，唉，唔好諗埋一邊啦，你有勇氣自殺，點會冇勇氣生存啊？如果呢啲說話咧曾經出自你把口，而你當時咧係希望幫人咧，咁希望你唔好再咁樣講，因為咧對於好絕望嘅人嚟講，咁樣係難聽過粗口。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可以應對人哋話死呢一件事咧，呢一條片會幫到你。我會講下自殺風險評估同埋介入，不論你係助人工作者、朋友定係屋企人都好，都有適合你聽嘅部分。喺我講落去之前呢，我想先自我介紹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桃，一個90後輔導碩士畢業生，而家喺香港做緊全職輔導員。眼見呢，而家新聞越嚟越多輕生嘅報導，我相信呢，好多人都會覺得好無奈、好沉重。而作為一個輔導員呢，我希望我可以做啲嘢，將我識嘅同大家分享。我知道咧呢一個話題咧係會比較敏感嘅，大家睇完咧可能會有好多嘅想法同埋感受。希望咧你哋留言話俾我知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就記得揾專業人士幫手。事不宜遲，同大家分享第一個重點，就係唔好怕講死。假如有個朋友同你講，唉，好辛苦啊，我有諗過就咁走咗去就算，千祈唔好諗住去避談呢一個話題。可能你會驚講自殺、死呢一啲字眼有機會觸發佢咁樣做，但係一個完全冇諗過自殺嘅人呢，其實係唔會因為你問佢對於自殺嘅睇法而萌生咗呢一個念頭嘅。如果對方有諗過死，而當你去邀請佢講佢嘅諗法嘅時候呢，其實你係俾緊一個空間佢去表達自己。因為咧老實講，其實我哋都幾難開口去同人哋講呢一樣嘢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一個人主動同你透露佢想死嘅時候呢，相信佢已經係好絕望。假如我哋唔知道點樣評估同介入唔緊要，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咧，就係問佢究竟發生乜嘢事啊？同佢了解下咧嗰個觸發點係啲乜嘢，問下佢嗰一刻嘅感受。我哋嘗試用開放接納嘅態度去聽佢講，令到佢覺得被聆聽同埋被理解就足夠啦。咁第一個 level 咧，聆聽接納做到之後咧，嚟到 level 2咧就做一個自殺風險評估。我哋可以做幾樣嘢嘅，包括咧去評估佢嘅自殺念頭、計劃同埋佢嘅執行程度。咁以下咧係一段模擬對話嚟嘅。你啱啱提到你想就咁走咗去，你嘅意思係自殺？呢個問題咧係我哋用嚟釐清對方嘅意思，因為咧其實人同人之間咧會有認知差距噶嘛。咁可能咧佢話走咗去咧只係 quit 咗份工去玩一排。咁所以咧，當你有啲唔肯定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去問一啲問題去釐清啦。咁好啦，咁當如果咧我哋確認咗對方嘅走咗去真係解自殺咧，我哋就可以問下佢幾經常會有自殺念頭，同埋以前有冇試過自殺。如果經常有自殺念頭同埋曾經企圖自殺咧，咁嗰個風險咧就會高啲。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問翻佢今次嘅諗法，例如我哋可以問，你有冇諗過用咩方法自殺啊？我哋咧可以去睇下佢有冇一個計劃。如果佢話未諗啊，仲未有計劃嘅話咧，咁個風險就會低啲。如果佢同你講咧，佢諗過例如吊頸，咁你就可以問你諗住喺邊一度吊啊？如果對方咧講得出一個詳細嘅計劃，例如諗過時間地點，諗過喺邊一度同埋用啲乜嘢工具咧，咁個風險咧就會高啲㗎啦。了解完佢嘅計劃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問埋佢嘅執行程度。我哋要評估下成個計劃嘅可行性。舉個誇張啲嘅例子，如果咧佢本身咧係臥病在床嘅，個身體都好弱㗎啦，連綁條繩都難嘅。咁又或者咧，一家人全天候咧24小時會望實佢咧，咁基本上咧其實佢唔會揾到機會傷害自己㗎嘛。咁雖然佢有好詳細嘅計劃，但係執行唔到咧，咁個風險咧就會低啲啦。相反咧，如果佢行得走得好精靈嘅，同你講佢已經 book 咗酒店房、買咗繩㗎啦，時間、地點、工具、遺書都準備好晒咧，咁嗰個風險咧就相當之高。其實咧，同得你講死嘅人咧，佢哋都會好想揾方法幫自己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唔會主動同你講，主動嚟揾你。咁所以咧，呢一點咧，我哋一定要大力咁捉住，去肯定佢識得揾人幫手。咁通常咧，我會講話，你今日嚟得嚟揾我咧，一定係想揾方法幫自己嘅。咁對方可能就會話唔係啊，冇人可以幫到我噶啦，做咩都冇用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表示我哋嘅好奇。今日係有啲乜嘢令到你主動嚟同我分享呢一件事㗎？
咁我哋咧可以問下有啲乜嘢拉住佢，令到佢想生存落去。佢可能會話：唉，我唔想屋企人傷心，我走咗啲仔女都唔知點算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又係要捉得好緊，我哋要用正面嘅字眼去肯定佢，睇得出你好重視你嘅屋企人啊。想生存落去嘅原因咧，係其中一個保護因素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要了解下佢嘅社交支援網絡，佢有冇屋企人朋友啦，有冇接觸一啲社區服務。咁如果有咧，就可以睇下聯唔聯絡到佢哋。咁盡可能咧，有人陪住佢，令到佢冇咁孤單，冇咁無助咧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咁但係都要小心啲嘅位咧，就係要睇下佢嘅觸發點係啲咩。如果佢係因為同某個屋企人嘈交而令到佢想自殺，咁你冇理由去揾嗰個人去 trigger佢嘅情緒噶嘛。如果當個案咧，我哋覺得佢嘅狀態好唔穩定啊，嗰個自殺風險相當之高咧，咁考慮到佢嘅安危咧，其實我哋就要送佢入院，因為醫院入邊咧，畢竟24小時有人啦，同埋有專業團隊。咁當你評估完咧，決定要送佢入院嘅嗰一刻咧，我哋要向佢表達，我哋係因為真係好關心佢嘅安危先做呢一個決定嘅。因為通常咧，佢哋聽到入院咧都會好抗拒，咁呢一件事咧係正常嘅。咁由於咧嗰個風險高嘅時候咧，就算咧我哋同佢達成唔到共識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強硬少少。通常我會話：唔好啦，我都係好擔心你，我而家 call 白車同你一齊入院做個檢查啦。咁成個過程入邊咧，我哋盡量咧都要陪住佢啦，令到佢覺得有人係同佢一齊面對緊呢一件事。最後咧，其實我想講咧，自殺好多時候咧都唔係一朝一夕嘅事，好多人咧都係經歷過長時間嘅孤獨、無助同埋失望。之前咧，我上過一個關於危機處理嘅課程咧，佢入邊有提到自殺危機咧有4個進程嘅，有4個 S， 分別咧就係 self-defeating、self-damaging、self-harming 同埋 suicide。self-defeating 咧就係自我挫敗，係喺認知上同埋心靈上嘅層面。你會發現咧，一個人不斷去自我否定同埋批評自己。咁平時咧，我哋批評人咧，其實都會留幾分薄面俾人噶嘛。但係咧，往往咧，我哋批評自己嘅聲音咧係最兇狠嘅。我哋可以咧嘗試用自我肯定去代替自我批評。而第二個咧就係 self-damaging， 係一個行為上嘅層面啦。咁通常係一啲上癮嘅行為，例如暴飲暴食、酗酒、一日食幾包煙，可能狂使錢 shopping 等等。如果咧你明顯見到朋友突然之間殘咗好多、肥咗、瘦咗，或者個生活方式有巨變咧，咁不妨咧就去關心下佢，睇下佢有冇啲乜嘢嘅事發生咗。嚟到第3個 S，self-harming， 自傷行為，即係咧故意傷害自己身體，但係咧就唔係用一個自殺為目的嘅。唔知大家咧有冇聽過非自殺式自傷 NSSI，Non-Suicidal Self-Injury。常見嘅自傷行為咧，例如戒手、打自己、冚頭埋牆等等。可能咧你會問：戒手唔痛咩？痛啊，就係好痛，但係咧都唔夠佢心咁痛。又或者咧，佢想透過呢一種痛嘅感覺咧，去感受自己仲生存緊，停止呢一個麻木同埋空虛嘅感覺。其實自傷背後咧可能會有唔同嘅原因，常見嘅原因咧就係為咗情緒調控同埋尋求感官刺激。可能有啲人會話：傻嘅，咁多方法唔用走去自殘。正正咧就係因為試過好多個方法都冇用，覺得無助、走投無路先至會咁做嘅。咁所以咧，下次當我哋再聽到人哋講自殘嘅時候咧，或者你會唔認同，但我哋可以嘗試去理解佢究竟內心係有幾咁痛。其實咧，喺一個人想自殺之前咧，未必一定會經歷晒以上階段，但總會有啲信號嘅。咁希望咧，我哋能夠及早發現以上嘅3個 S， 預防第4個 S，suicide 嘅出現。最後咧，我想分享一個我嘅故事。曾經咧，我嘅人生咧都有過一個低谷。咁我細個咧讀書咧其實唔叻嘅，數學英文咧特別差。我記得有一次咧溫英文默書要溫2個字啦，就係以上呢2個字。Promise 我讀到喎，但係咧呢一個字咧我讀極都讀唔到。我永遠咧都係讀 compromise， 然後激到我媽嘔血啦。跟住咧，另外有一次咧，我做數學功課嘅時候咧，我計到單車行得快過火車啦，跟住咧激到我爸嘔血。咁去到3年班嘅時候咧，有一次數學考試嘅成績咧就好差啦。咁收到份卷之後咧，我就將一個錯嘅答案改翻啱，然後拎出去咧俾老師攞分。
咁結果咧，梗係俾佢捉咗啦。好彩嘅咧，就係佢嗰下咧話完我之後咧，就當冇事發生。咁咧佢就冇取消我嗰一次嘅考試成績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我就要留班噶啦。咁雖然咧嗰次係當冇事發生，但係其實咧好多老師同學都知道咗呢件事噶嘛。咁屋企親戚朋友所有人都知啦。咁當時咧，其實我覺得身邊係好多閒言閒語。嗰陣咧，我以為自己一世都唔能夠抬起頭做人。然後咧喺我5年班嘅嗰一年咧，我遇到一個好好嘅數學老師。我覺得咧佢係唔會嫌我蠢嘅，所以咧我有啲咩唔識嘅嘢咧都會去問佢。咁有一日咧上數學堂嘅時候咧，佢就話我想讚揚一位同學。咁當時我心諗，唉，唔知邊個同學又考得好高分啦。跟住個老師話咧，我想讚揚呢位同學咧，唔係因為佢數學成績有幾好，而係我見到佢嘅努力。我從來冇諗過咧會俾數學老師讚嘅。其實咧呢一個係我有記憶以嚟咧第一次覺得完全俾人接納同埋肯定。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呢一刻，我都仲記得嗰種感覺。當時咧佢送咗一個黑色嘅花牛俾我，我到今日咧都保存住。我相信咧嗰位老師咧未必記得我係邊個，但係佢對我嘅影響咧係非常之大，係影響住我嘅一生啦。我會話佢係我人生低谷入邊嘅一道光。我希望咧我可以好似嗰個老師咁，成為一道光去照亮其他人。我唔知道咧去到呢一個位嘅你係咪淨係處於一個低谷啦？如果係咧，歡迎大家去 Instagram 私信我，睇下有啲咩我可以幫到你。如果你係一個想幫人嘅人咧，想送一句説話俾你，請相信自己嘅力量，因為你唔知道邊個因為相信你而開始相信自己。今日我嘅分享就到呢一度。如果大家鍾意咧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 一齊透過輔導踏上心靈富足嘅旅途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